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冬菇魚肚蒸雞，家常小菜，好食，即刻開始。今次咧我哋蒸雞用呢個雞扒㗎，咁我哋用一塊咁多啦嚇，因為咧如果你家常餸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使太多雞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我哋咧第一樣嘢就要切好咗佢先，咁咧我哋切件啦。唔好切太大嚿啦，或者你中意嘅 size 啦。最緊要咧，就算你中意大嚿都冇問題，但係最緊要係一樣 size。雞髀肉咧就滑啲啦，好食啲啦，同埋最方便啦雞髀肉。好啦，切好咗啲雞髀肉咯噃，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冬菇嗱，呢啲咧係乾冬菇浸軟咗嘅 ，OK。咁你話喂，我唔用乾冬菇得唔得啊？我冇咁嘅時間，用鮮冬菇都 OK 嘅。不過乾冬菇咧個味道就會香好多。嗱，浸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咧切一半。不過咧切一半咧，我哋嗰個切法咧就係打斜切嘅。咁打斜切咧就出現啲咁樣啦。咁冬菇咧望落去咧就會係大嚿啲啦。我哋放埋落嗰個雞嗰度。好，跟住調味啦。冇錯，我哋咧調味係連埋啲冬菇一齊醃嘅，咁我要落啲乜嘢咧？就落呢一個生抽啦、老抽啦，俾啲顏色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落呢一個砂糖啦，然後咧蠔油嘅，撈撈佢先。跟住咧，我有個少少嘅習慣啦，呢個咧就係米酒，呢一個咧就係生粉嚟嘅。我咧就將佢兩個撈埋。其實純粹咧係想將一啲液體咧去撈咗個生粉咁解嘅啫，等佢咧可以醃嗰個雞咧就均勻啲。撈下佢咯喎。其實咧啲冬菇咧，如果你想講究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就係浸軟晒啲冬菇之後切咗，然後咧用少少蠔油砂糖啦撈咗佢，然後分開蒸咗啲冬菇先。咁樣蒸完之後咧，呢個冬菇咧可以咧放落冰格度，下次再用都得㗎。咁所以咧你可以整嚟一大堆嚇，譬如你好中意食冬菇嘅乾冬菇嘅，浸晒軟晒，然後咧切咗，然後咧用呢一個蠔油同埋砂糖撈埋佢，蒸熟咗之後，大概蒸20至25分鐘到啦嚇。蒸完攤凍，放落保鮮袋度，放落冰格。咁下次咧，你用嚟蒸雞啊、蒸豬肉啊、做乜都好啦嚇。咁你個冬菇咧已經係 ready 有晒味㗎啦。咁樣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嘅方法。但係我哋整家常小菜，用呢一個咧咁樣去做都非常之好㗎啦。而家咧我哋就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咧放落雪櫃度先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搞一搞嗰個魚肚啦。魚肚我哋用沙爆魚肚，咁咧呢個喺雜貨鋪買㗎啦嚇。我哋可以咧大嚿嘅話咧拍斷佢先，拍到咧得嘅。嗱，你唔中意咧倒打，不過咧因為咧唔係話個人咧個煲都咁大啦嚇。你用鑊整又得咯，但係鑊咧我覺得嘥水喎，所以咧我就拍開佢啦，洗一洗佢先。好啦，洗好啦，你會聽到呢啲咁樣嘅聲嘅喎。索緊水啊，即係好似咧魚皮浸湯一樣啊，即係話咧就拍得好好啦呢一個。耶，好啊嗱，其實咧喺洗呢一個魚肚之前咧，我唔啱嘅，你咧就應該煲定嗰個薑葱水，食譜入邊有噶啦，薑啦、葱啦、鹽啦同埋水咧，煲滾咗佢先，咁啊等嗰啲薑同葱入晒個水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將嗰個魚肚啦嚇放落嗰個水度啦。嗱，我啊整咗一餐噶啦，離開個火頭先。咁放喺度滾嘅，咁咧我喺度俾大家望嘅啫，因為我費事喐嗰啲鏡頭啊。其實應該係一路煲滾佢放落去嘅。好啦，嗱咁啊放落去先啦。好，咁跟住，始終都係喐咗鏡頭，因為驚大家睇唔到啦。好啦，咁啊開翻個火，然後咧我哋冚蓋，嗱留翻條罅，咁跟住咧就煲佢10分鐘，用呢個中慢火去煲佢10分鐘。咁啊，然後10分鐘之後咧。咁你望一望咯喎，咁如果佢係真係淋晒啊、剩啊咁樣啱噶啦，然後咧我哋就熄火冚蓋，由佢咧喺度焗一陣先 ，OK？ 咁我哋等一等啦，10分鐘之後再望一望。好啦，10分鐘啦噃，揭開望望先，跟住咧你可以用對筷子咧撳下啦，好啦，淋咯噃 ，very good，然後熄火冚實佢，再等多10分鐘。
好啦，焗咗10分鐘，我哋咧就攞過嚟依邊咧，打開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攞一盤冰水，咁樣呢一個咧係煲滾咗嘅水嚟嘅 ，OK， 咁啊但係已經攤凍咗噶啦，加啲冰啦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就將嗰啲魚肚咧放落嚟呢個冰水度啦。好，放落嚟之後，由佢咧又浸多10分鐘喎。嗰啲薑葱水咧，當然倒咗佢唔要啦。咁你睇下咧，夾埋埋咧，其實咧用咗半個鐘頭啦。而你嗰啲雞同冬菇咧，亦都放咗喺雪櫃度醃咗半個鐘頭 ，which is 就係啱啱好咧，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就齊整咁樣攞去蒸啦。係咪 timing 好好咧？又再等10分鐘先。好啦，浸咗10分鐘咯噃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攞翻嗰啲雞同冬菇出嚟啦。冇喎 ，OK。咁我喺度做啲咩咧？我哋咧就要切一切嗰個魚肚啦。首先咧攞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輕揸水先。嗰啲水咧，盡量啦嚇，有咁多揸咁多，冇太大力㗎，揸爛佢啊 OK。好啦，得啦，跟住就切咧，我哋中意嘅大細啦 OK。你可以咁樣咧就得㗎咯噃，然後放落個雞嗰度。你可以切細啲又得，3個人又得啊。OK，up to 你啫啊。頭先嗰兩個切3個人啦，好睇啲。好，繼續咯喎，唔係一定要用晒嘅，夠就得噶啦。咁剩翻嗰啲點咧，特登做多少少俾大家知道嘅。同樣地做同一個動作，跟住我哋咧就切一個咧，你平時咧都會用魚肚煮嘅餸嘅 size 咯噃，即係咩咧？譬如話我中意整粟米魚肚羹嘅，你會點做咧？咁你咪將嗰啲魚肚切一條，跟住咧切粒咯，放落呢一個保鮮袋嗰度做埋啦。等我放落保鮮袋度，撳翻啲空氣出嚟啦嚇。當然咧，你即係唔係整咁少啦？如果你真係想一次過整晒，話同冬菇嗰個原理係一樣啫，整定 OK 好啦。跟住將呢啲魚肚咧放落冰格嗰度 ，OK？咁跟住咧，如果你真係想食嘅話咧，之前嗰一晚放落普通雪櫃嗰一格咧，即係4度雪櫃嗰格咧，等佢慢慢解凍，然後咧第2日咧就可以攞嚟煮噶啦 ，OK？呢個咧又係預備魚肚做定魚肚嘅一個方法，咁你要記住咯噃。好，而家點樣咧？撈下嗰啲魚肚同我呢啲雞啊、冬菇啊嗰啲，好啦。撈勻咗之後，揾一個咧就唔係好似我咁有啲深度嘅碟，將佢咧放落去，係啦，冬菇啊擺好啲，雞又放好啲 ，OK， 勻勻少少，見到魚肚又見到雞又有冬菇，因為你蒸完咧你又唔使搞噶啦，咁啊攞出去就咁好靚仔 ，OK， 好，煲定一鑊水。攞去蒸幾耐咧？20分鐘。咁20分鐘咧，其實差唔多噶啦。咁你哋望一望，睇一睇啲雞，吉啲雞咁睇，如果啱啱好咧就 ready 噶啦。太耐咧，啲雞會鞋噶嚇。OK， 20分鐘，20分鐘，20至22分鐘啦嚇，20至22分鐘啦。OK， 攞去蒸啦。20分鐘過後，望下先，打開佢，哇！我好想即刻食啦，已經。使乜上啫？即刻就食得啦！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夾嚿雞先。哇 ，nice！ 魚肚、冬菇，哇，開心！好嚟啦！滑啊！正。冬菇 ，very good， 配麻雞添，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嗱，唯一一樣嘢嘅啫，我自己咧其實中意食翻嗰啲魚肚本身有嗰種味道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見到我咧係最後先擺嗰個魚肚落去咧，撈勻就去蒸啦。假如你想所有嘅味道再多啲嘅話咧，個魚肚撈咗之後，放翻個雪櫃，再醃多佢30分鐘，咁樣咧，你個魚肚嘅味道咧就會再好啲啦。呢個係 up to 你嘅啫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令到我有20萬嘅 subscriber 啦，話俾人聽有我呢個 channel 有呢啲咁嘅 video， 將你最中意嗰個 video
send 去你一個 friend 嗰度，叫佢你試下啦咁樣，就係咁嘅啫，不用做太多嘢，撳個掣就得啦。多謝你先，我又食多粒雞先。